大家好，早晨啊！今日嚟到呢個荃灣嘅路德圍呢間新宏利粥店，好多人又話香港人唔中意食粥，我又唔覺得啊！呢間粥鋪成日都咁好生意，老實講佢又唔係話特別好食，不過我覺得佢開個位置係幾好。好，坐埋先，我就叫到個艇仔粥，一個炸兩40蚊，都唔係話好平。咁啊，試下先啦。我試咗個炸兩，啲油炸鬼就老實講唔係好脆，一般般啦。個艇仔粥就都算可以啊。其實我覺得香港人都好鍾意食粥㗎，最緊要你啲粥好唔好啫。係啊，荃灣都有幾間，呢個係其中一間，佢個位置好佔優。呢度周圍有好夠開揚，佢佔個位置咧就啱啱對到周圍都好多空地，佢仲要開成2間3間。係啊，呢度就一間啦，好多時係冇位咧，佢叫人哋坐隔離嗰間，都係佢哋嘅，又係叫新宏利鋪頭嚟嘅，就喺呢度。係啊，呢間新宏利開咗2、3間，佢都一樣咁好生意。咁嚴格嚟講，佢又唔係話特別好食，算係75分啦。係，都幾多人幫襯嘅，我見佢哋好多時都冇乜位。我都係第一次喺呢度堂食，好多時我都係買外賣。買外賣就喺呢度。總括嚟講啊，最緊要啲嘢好唔好食。